你好，請問有什麼可以幫您？女仔，你嗰度唔開五山呢廿萬嘅咪呀？水都唔開嚇？你喺邊度啊？五山啊！五山水都唔開？水都冇得入噶嘛，水喉又塞鬼嘅，乜撚都塞鬼嘅，嚟個水桶做乜撚嘢嘅啫？乜嘢時候開始冇水啊？幾日冇水咯，日日後數都嗰嚿個咁啊，個臭閪嘅嚟做都做唔做到俾人個做喎。你五山邊個位置啊？沙龍邊度？沙龍啊！沙龍啊？你係唔做得起嚟就冇做，你出嚟老細冚爛啦，咁啊人屌閪嘅。你講話文明啲。扮人媽你明水都冇下係啲樹。咁你原嚟打電話去邊個部門嚟啊？去你嗰度啦，我點知你去邊度呀？你哋五山係我哋啱照收翻嚟，但係冇理由冇水噶喎。你啲閪人衰咩？調我依家喺水桶嗰度，調出咁啊個閪嘅咧，萬你又啊萬佢又啊萬你。你係五山嘅水廠。係啊。咁你水廠有冇人嚟同你講解釋，或者你嗰邊咩情況？你知唔知？水廠人都冇啊，係人個女仔喺度翻工啫。冇水廠冇人翻工？有個女仔喺度翻工。咁你留低個聯繫電話俾我問過之後我就回覆你啊。鬧有乜個係冇鬧？你係整好嘅得，有乜老人屌係？咁你要講清楚，我聽邊個地址，我先可以聯繫到人幫你整噶嘛，先生。今日又和咗，連續和幾日一大水都冇。你係唔開五廠呢廿萬嘅嘛？你係唔用得起嚟都冇整個水廠嚟，整個水廠嚟死亡，有乜老人屌係？如果淨係你屋企冇水呢，或者係成個村冇水啊？成個村都冇水啊！成個村都冇水係因為係水改管冇水啊，定係咩事冇水？中馬蘭斯中意冇水，我點知咧？水鬼馬蘭斯鬼啊！中意冇水咪？咁你冇水咩原因要查噶嘛？你同我講粗口發脾氣係冇用噶。哦，有冇人屌係？你而家係要解決問題。啲事都看嚟老細落嚟，我哋屌嘅十爛嘅西嘅鹹爛啦，我扶俾佢鹹啊！有冇人屌係嘅？做五廠咧成日都冇水，佢整乜搞嘢得㗎？你係掃水桶啊，掃有乜係咪得㗎？你咁勞氣，你係解決唔到你冇水嘅問題㗎。勞氣你有乜諗我屌係勞氣？如果你講嘢再係咁唔文明嘅話，你唔好怪我收你線下。有乜嘅係嘅呢？文明啦嘛。